大家好，歡迎參加3月份嘅學海書樓人生學問講座。香港公共圖書館夥同學海書樓合辦2026年學海書樓人生學問講座。講座將會邀請學者以深入淺出嘅方式，展述中國文學典籍中嘅文化意蘊，加深市民對中國文化嘅認識。3月份嘅講座，我哋好榮幸邀請到香港中文大學中國語言及文學系講師伍廷欣博士擔任講者嘅。咁今次講座，伍博士將會同大家初步探討並比較先秦言節暴力與非暴力溝通嘅表現，從而學習點樣清晰表達自身嘅感受同埋需要，藉此促進人際理解同埋連結嘅。咁事不宜遲，我哋將時間交俾伍廷欣博士，有請伍博士。好，感謝學海書樓同中央圖書館邀請啦。咁3年前呢，都係幫學海書樓同中央圖書館喺同一個廳咧講座。唔知在座有冇人士3年前有聽過？咁你冇咧唔緊要嘅，可以上網咧揾得翻。咁點解我會提翻3年前嘅事呢？因為3年前呢，我就喺度諗大家咧生活唔快樂。於是就喺一啲古代現當代嘅散文裏面咧，去睇點樣幫大家揾翻自己啲生活嘅樂趣，就尋找快樂呢個課題。但係咧3年過去之後咧，我又喺度諗，其實大家有冇快樂過或者快樂咗咧？如果你人生裏面仲係覺得好似唔係好如意或者唔係好快樂，我諗第二個問題啦。點解我哋自己喺生活上揾到啲趣味或者品味之後，好似揾到自身理論上應該揾到自身嘅快樂啊？但係點解仍然好似生活上唔係咁如意或者咁快樂呢？第二個課題我就喺度諗啦，會唔會係因為延伸到一個人際關係，我哋過得唔愉快呢？咁然後就促使咗呢，因為受到中央圖書館啦、學海書樓邀請呢，我咁啱就喺度留意緊呢個課題，就喺上年8月9月到時候咧，留意呢個課題就開展咗咁啱有機會就講呢個第二個部分啦。所以我有啲覺得咧，3年前嗰個咧係一個第一部曲，3年後嘅今日咧算係幫學海書樓同埋中央圖書館做嘅講座咧第二部曲。咁你有興趣睇翻第一部曲，可以翻去上網揾翻。頭先講啦，即係牽涉嗰個人際關係上面啦。呢個好多時候咧就牽涉嗰個溝通嘅層面啦。咁呢度其實大家都喺報名嘅時候都有見過呢一個嘅講座嘅簡介啦。咁你都可以上網睇翻嘅。咁但係點解我好想講呢個講座嘅內容呢？即係除咗頭先講，好希望大家可以去諗下人際關係係咪溝通方面出咗問題，去反思自己或者反思同人之間嘅嗰個交流。其實呢度亦都係構上呢個講座內容嘅一啲嘅原因嘅。大家可以問下自己嘅第一個層面就係你係咪一個擅長有效溝通嘅人呢？呢個就要睇下我哋點樣定義一個有效嘅意思啦。第二個啦，我當你真係你發現到自己有問題啦，你會唔會願意後天去承認自己呢個不足嘅地方呢？因為我哋發現其實呢，大家可能在座有啲人你覺得自己好擅長講嘢，但係擅長講嘢同善於同人交際同埋人際交流呢，係另一個學問嚟嘅。好啦，第二個我哋後天願意承認自己有呢方面自身不足啦。第三個層面，究竟我哋有冇人願意後天去主動學習呢？即係學習呢個溝通嘅方法或者溝通呢個學問啊。第四個啦，當你真係好願意主動學習完啦，你去實踐，你實踐嘅過程，你願唔願意去喺個生活當中咧去實踐，由改善自己一直以嚟嗰個溝通嘅一啲方法咧？其實仲有第五個層面嘅，呢度我冇寫出嚟，但係都可以口頭講，就係一陣如果你聽完個講座，你認同咧我哋今日個分析，認同咧嗰個非暴力嘅溝通係一個有效嘅溝通嘅方法。但我哋永遠記住咧，溝通係牽涉雙向嘅，即係如果你識呢種方法，但係你個溝通對象唔認同你嗰個方法，或者唔想用你嗰個方法嘅話咧，其實最後究竟你實踐嘅過程，你會感到好攰嘅，因為你不斷你識得點樣溝通啦，但係個對方咧個對象咧，其實佢唔配合你嘅時候咧，可能你喺實踐嘅過程都係會有啲困難。呢度就促使咗即係我今日去想講呢一個嘅講座啦。今日個流程咧，主要都係牽涉咧就係3個部分嘅。咁首先我估計在座應該好多人唔知咩叫非暴力溝通啦，會花大概10零分鐘咧簡單介紹下。後面咧中間會比較大佔嘅部分比較重嘅，就係知道學海書樓一直咧都好推動一個即係傳播一啲中國文化。我就嘗試翻去睇翻啦，先秦古書裡面會唔會有一啲人啊，
佢嗰個溝通或者講説話嘅技巧，有啲地方係做得好嘅，有啲地方做得唔好嘅。佢做得唔好嘅時候，會唔會犯咗用咗暴力語言傷害咗人呢？咁啊，呢個係一個比較新啲嘅嘗試啦。大家喺聽嘅時候咧，未必需要一定話完全全盤接受我哋今日咁嗰個分析或者研究嘅。如果你有任何疑問或者覺得有任何質疑咧，我都好鼓勵大家一陣去提問啊。咁樣即係證明大家有專心聽同埋會去諗呢啲課題。最後就個結語啦。咁究竟係乜嘢叫非暴力溝通咧？左邊呢個咧就係呢個非暴力溝通呢個理論嘅創立者。其實馬歇爾盧森堡博士咧，佢細個時候就生活喺美國一個治安好差嘅底特律城市嘅。如果今日大家仲有留意下美國嘅新聞或者睇下美國嘅一啲籃球嘅賽事咧，底特律一直好長時間個治安都唔好嘅。盧森堡博士咧就係喺呢一個咁嘅環境度成長。佢無論係自身嘅經歷啦，或者佢留意到個社區裏面咧，其實好多時候人與人之間有好多紛爭。呢個紛爭唔單止係一個物理上、肉體上嘅暴力嘅，好多時候亦都可能係言語上、溝通上嘅暴力。咁佢後嚟大個讀大學啦，由完咗博士學位之後咧，佢繼續就做一啲文化、生活經歷同埋一啲嘅宗教嘅比較研究。佢就慢慢創立咗呢個非暴力溝通啦。佢嘅原意咧就係好希望揾一個合理嘅一個有效嘅溝通方法，幫一啲人咧去梳理一啲人際關係嘅一啲問題啦，或者梳理咧甚至乎社會啊或者國際層面嘅一啲紛爭。於是佢就去開始研究點樣通過一啲非暴力嘅語言咧嚟到令到大家咧喺溝通方面咧係比較順利同埋有效嘅。有興趣咧，咁你哋之後都可以喺圖書館揾翻啲書嚟睇嘅。其實盧森堡博士咧英文版咧有3個版本，3個年份出啦，就左邊呢個啦，圖書館有嘅。右邊咧就係台灣中文嘅繁體嘅一個翻譯本啦。而家所顯示黃色呢個書面咧係一個新嘅版本嘅。我好似睇過公共圖書館就係舊嘅版本，唔緊要嘅，都係同一本書嚟。咁你有興趣就即係想再睇翻盧森堡博士講嘅內容咧，可以睇一睇呢一本書籍嘅。但係當我最初接觸非暴力溝通之前咧，我最先睇到嘅一本書係呢本，就係台灣賴佩霞女士寫嘅《我想跟你好好說話》。佢就係其實都係借助盧森堡博士咧嗰個非暴力溝通嘅呢個理論，然後咧就再睇翻亞洲人，因為佢係台灣人嘛，佢講翻自己一啲嘅做輔導員嘅經歷啦，佢同丈夫嘅一啲嘅溝通啦嘅改善啦。咁呢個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睇呢本書嘅。我自己最初接觸非暴力呢個溝通學問咧，就係嚟自賴女士呢本書。再後嚟就睇翻盧森堡博士嘅嗰個原著。咁呢本咧就相對再係容易啲理解同埋去入口容易入口啦。咁然之後咩叫非暴力溝通咧？我哋可以再最簡單梳理咗呢一版呢一頁嘅重點。無論盧森堡博士所講咧，定係賴佩霞女士所講咧，佢所講嘅嗰個非暴力溝通有一個好大嘅原則嘅，就係我哋要好清楚個主要嘅目的就好清楚表達自己對嗰件事嘅一啲感受同埋觀點。但係咧喺表達對嗰件事嘅感受同觀點嘅同時咧，我哋係唔可以批判或者指責嗰個對象嘅。即係有啲人做咗一啲事情，令到我哋可能覺得唔係好開心，但係咧，我哋就算講出嚟嘅時候咧，都唔可以指責對方。一陣可以舉啲例子再講。咁而要做呢個非暴力溝通有呢4個步驟嘅，佢概括咗有4個嘅詞彙。第一個，我哋觀察到啲咩嘅情況啦；第二個，就住呢個令我哋唔係好開心嘅一啲嘅情況，我哋自身有啲咩感受啦；第三就係就個呢一件事同埋自己一啲唔係咁開心嘅一啲嘅情緒，其實我好需要好重視啲乜嘢嘢咧？最後啦，就係請求對方啦。咁呢版係一個即係大綱咧，大家可以了解咗先。咁實際操作上面係點咧？呢個係參照盧森堡博士嗰本書咧，整理最簡單。佢就住呢4個步驟咧，每個詞彙佢都整合咗一句句子，就係當我哋要講一啲嘅課題嘅時候咧，或者表達自己一啲嘅感受啊、想法嘅時候咧，可以點樣講？頭先講第一個部分啦，我哋要即係觀察到有啲情況，觀察到呢個情況咧，我哋其實要好客觀咁陳述嘅，即係講下何時啦、咩時候啦、邊個地點啦、牽涉咩人啦，同埋做咗啲咩事呢4樣嘢嘅。嗱，譬如話，然後咧喺嗰個觀察，譬如話我
睇到啲乜嘢啦？呢度有睇到嘅，就係譬如話我睇到啲乜嘢啦，或聽到啲乜嘢呢一句句子。咁但係後面咧係一個好客觀嘅陳述嚟嘅，你唔可以咧即係批判對方。譬如話我舉例啫，譬如話我留意到咧會場有人玩緊電話咁樣，呢句咧係可以講嘅。嗱，留意到現場何地啦，而家何時啦，有人物啦，然後玩緊電話咁樣。咁呢四個咧係即係好客觀咁陳述。但係如果我改一改個講法，我而家留意到有人咧好冇禮貌咁玩緊電話咁樣。咁因為你有一個冇禮貌去加一個批判對方咧，根據盧森堡博士呢個非暴力嘅溝通嘅學問理論咧，佢就話唔啱啦。因為我哋批判咗對方，所以大家要留意就係呢個非暴力溝通學咧，呢個條件係唔容易做嘅，你好攰嘅，即係你要諗好精確嘅詞彙，又唔批判人。嗱，呢個淨係第一步，就講觀察啫喎。好啦，第二步啦，講自己嗰個感受，就係呢一度啦。個感受咧就係講究竟喺呢件事裏面咧，我感受到啲乜嘢嘅有咩自身嘅感受咧？佢盧森堡博士咧嗰本書有幾版教你用一啲形容詞去表達自己嘅感受，但係又係啦，唔可以批判人。我承接翻頭先個例子啦。我見到有人喺會場玩電話，咁你可以話我感到唔開心啦，或者感到唔受尊重啦，呢啲説話都得嘅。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冇家教啦，或者你真係冇禮貌啊，你唔尊重我啦，咁因為牽涉對方批判咧，又係唔得嘅。咁所以呢度又係第二步啦。咁唔知大家係咪都跟到啦？如果跟到咧，落去就去到第三個部分啦。咁然之後咧，我哋既然喺一件事上面有一啲令到我哋有負面情緒嘅事件，咁我哋留意到自己有咁嘅情況啦，有咁嘅情緒，就要反躬自問啦，問下自己，其實喺呢件事或呢個情況裏面，其實我係好重視啲乜嘢嘅價值觀咧？或者其實我喺呢件事裏面我好需要人哋點樣做咧？咁就要清楚表達呢個訴求啦。咁但係咧呢度佢都有個例子，譬如話我需要啲乜嘢咧，或者我重視啲乜嘢咁表達。譬如話承接翻頭先，可能係我重視咧人與人之間互相尊重嘅嗰種關係。咁呢個就係咁樣好客觀咁樣去陳述啦。最後啦，都好高難度嘅，就係請求對方做一啲嘢去改善。但係呢個請求咧，佢係用下面一個句子嘅，就係講譬如話你是否願意係問準人哋願唔願意做。譬如話承接翻頭先，就問對方啦，你願唔願意咧？就係全場講咗，專心啲聽，唔好玩電話咁樣。咁好清楚、好明確嘅。但係你有冇留意咧？呢個請求唔係一個命令式嚟嘅。呢個請求係問你願唔願意。你聽得明嘅話，其實你可以唔願意嘅。即係根據盧森堡博士所講，我哋去提呢個請求嘅時候咧，係容許對方拒絕或者唔接納。咁所以點解我頭先一開始講咧？第五個層面，就算你學咗呢一個嘅溝通學，你好想去實踐啦，但係如果你嘅對象唔配合啊、唔認同啊等等咧，你喺實踐呢個溝通學嘅非暴力溝通學嘅過程裏面咧，其實你都好攰嘅。你成日都遇到好多挫折嘅，你嘅對手啊、你嘅對象咧，佢又唔配合你或者唔認同你。咁然後咧，你後面又要繼續諗辦法啦。即係會唔會？如果呢件事對你嚟講，你覺得係你又好想同呢個人保持關係，但係你有一啲佢做一啲行為，有一啲嘅説話令到你唔開心，你就要之後再諗下有冇其他嘅方式，再用一次呢個非暴力嘅溝通嘅一個公式啦，或者一個理論呢個方法咧，去再同對方好好溝通，直至到睇下對方即係接納你一啲嘅意見，大家又可以平衡翻大家個感受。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呢一個嘅非暴力溝通咧，睇起嚟好似好容易，概括4個詞彙，每個詞彙有每一個句子去幫你去有個公式去實踐。但係實踐起上嚟咧，你好攰嘅。首先你嘅語文能力又要好啲啦，即係表達自己感受又唔批判人係好難嘅。因為我哋現實生活好容易就係鬧人㗎嘛，係嘛？譬如話你在座好多都年長嘅，你總有另一半或屋企人做乜啲鞋又周圍劈啊咁樣，你係咪當我死啊咁樣？你係嘛？呢個你係咪當我死咧？其實已經有批判㗎，或者你已經係好暴力㗎啦。根據盧森堡博士講呢啲，因為對方聽又唔舒服，咁你引起對方嗰個心理嘅防範，佢又真係好唔開心㗎啦。佢就一定大家一齊嘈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情況啦。當然啦，如果睇下大家跟唔跟得到呢個啦。如果你發現呢個唔係好跟到，唔緊要嘅，你完咗呢個講座，可以睇翻盧森堡博士，佢有幾版概括翻呢個重點咧，就係講翻佢實踐呢個溝通學嘅嗰個重要嘅詞彙啦，同埋嗰個句子嘅。
後面呢個都係同樣嘅道理啫，唔需要特別。呢個就係根據賴女士嗰本書，其實佢都係承接翻盧森堡博士嗰套理論嘅。咁我覺得講得再清楚啲。點解我頭先話，如果你想初步接觸呢個非暴力溝通學咧，可以先睇賴女士嗰本書，會再有條理啲，再有系統啲。呢度我就唔花時間去重複啦。咁啊，唔知大家跟唔跟到啦？希望大家跟到。但係你會發現咧，點解佢會提呢個非暴力溝通學咧？源於就係盧森堡博士咧，我頭先舉過一啲日常生活例子咧，就係盧森堡博士話我哋好多時候人與人之間嘅紛爭或者關係唔好，任何關係都係嘅，即係父母子女啊、伴侶啊、朋友啊、師生啊等等關係唔好咧，好多時候就係源於我哋可能唔小心或者好刻意用咗啲暴力語言。佢就去諗啦，呢啲暴力語言其實係嚟自於我哋後天嘅學習得嚟。呢個點樣後天學習？即係可能我哋一出世，原生家庭可能佢就係用呢啲語言對待你嘅，或者你生活喺嗰個社會個社區，啲人周邊就係用呢啲咁嘅言語，你耳濡目染聽得多、睇得多，你好自然就習慣咗。所以盧森堡博士喺底特律嘅城市成長嘅過程同埋佢自己研習嘅過程裡面，後嚟就諗啦，可唔可以翻轉頭咧？翻轉頭就係倡導提出一個非暴力嘅溝通方式或者非暴力語言，就係通過後天學習。所以大家如果由頭先一開始跟到嘅話咧，你就明白點解我去諗呢個講座嘅時候，會分咗4-5個層次，就問自己一個問題：我哋係咪想後天願意學習啲溝通學咧？因為學完之後你又要實踐，又要睇下個對手個對象咧願唔願意去配合等等，就係咁嘅情況啦。咁啊，前面就係講嗰個理論啦，希望冇悶親你。後面咧就配合一啲先秦典籍嘅一啲例子啦。當然啦，之所以配合一啲古書咧，亦都係因為好想配合學海書樓一直推廣同埋傳揚呢個中國文化。咁啊，我自己比較熟一啲先秦嘅古書啦，咁啊睇下有冇啲古仔。先秦典籍，你好自然會諗到啲咩人物咧？即係可能你會諗到啲孔子啊、孟子啊，或者春秋戰國好多即係講説話好叻嘅一啲謀士啊等等。咁究竟佢哋講説話又點咧？暴唔暴力嘅咧？打一個例子。唔知在座有冇？如果大家熟國學嘅知識，可能都聽過孟子休妻嘅故仔。咁啊，如果大家跟到呢個故仔咧，基本上我哋成個非暴力溝通嗰個大家都研究到啦。成件事係咩咧？有少少古文，我帶住大家一齊睇啦。有一日，孟子太太咧自己一個人喺個房裏面獨居啦。具大家知唔知具係點樣樣？至少有2種解説嘅。一種就好似咧左邊呢個出土文物公仔咁。你一個人冇人嘅時候，2隻腳伸直，然後對手點擺都得嘅。咁樣坐咧喺先秦嘅禮儀當中咧，冇人就冇問題。如果喺人哋面前咁樣坐咧，就冇禮貌㗎。你成日都冇禮貌㗎。如果以先秦嘅禮儀，好啦，另外一個解説嘅再正啲嘅，唔知大家平時會唔會去下草地啊，去野餐啊，去睇星星啊，或者去曬下太陽咁咧？咁樣㗎。大腿同小腿咧到 V shape， 然後擘開，然後2隻手向後撐開，你好舒服噶嘛？咁樣撐喺度睇星星啊，喺度曬太陽，又係冇禮貌。但係呢個係限於有人喺人面前咁樣坐。但係所以咧，如果你根據先秦禮儀咧，你發現咧，你去野餐咁樣坐又唔禮貌，去上睇星星咧咁樣坐又唔禮貌，好唔得閒嘅。好衰唔衰？今次係點咧？孟子老婆一個人嘅時候咁樣坐，咁啱孟子翻嚟。就見到呢個情況啦。唔知孟子有冇直接同阿老婆講？佢即刻就走去同阿媽告狀。佢話：我老婆咧好冇禮貌，我要離婚。我細個時候第一次接觸呢個古仔咧係大專嘅時候，我到今日接觸咗10幾20年。我由第一次到今日我都成日諗，孟子應該揾咗好多次機會想離婚，今次又有機會啦。咁但係。究竟咩事咧？咁我哋呢度睇，我哋睇一半先啦。呢個時候咧，孟母咧就都好冷靜嘅問：何也？做乜無啦啦離婚咧？孟子話：據佢坐得唔禮貌。好啦，後面孟母繼續好冷靜問：咁你點樣知道咧？呢啲好似小朋友告狀咁啊！我親眼見到㗎咁樣，即係你細個時候都學㗎。嗰個同學咧講粗口，老師問你點樣知啊？我親耳聽到㗎咁樣。孟子咧突然之間好小學雞，或者咧即係好唔知點樣嘅。我哋睇到呢度先啦。好啦，根據古書呢一度嚟睇咧，其實孟子即係如果我哋相信阿盧森堡博士嗰個非暴力溝通嘅4個步驟，
好啊，第一個部分冇問題啊。佢話我親眼見到咧太太坐得唔禮貌，冇問題嘅。好啦，但係個感受你有冇發現佢好暴力啊？你記得頭先我哋講非暴力溝通有個最大原則係咩啊？無論你表達觀察、感受、需要同埋請求，我哋都唔可以批判人哋。佢話個老婆冇禮貌啊！呢個唔知佢喺個太太面前講啊。頭先如果喺古書上面咧，佢就喺媽面前講嘅。但係佢如果喺太太面前講又好，或者喺阿媽面前背後講佢咧，都係唔啱嘅。如果根據盧森堡博士嘅理論，後面再誇張啲啦，咁小事，即係你覺得好小事啦嚇，但係孟子覺得好大件事，就借啲意想離婚。咁如果你認同咧盧森堡博士呢個非暴力溝通學咧，其實點樣表達先會好啲咧？嗱，我哋嘗試推想，其實佢應該咧就要講下自身嘅感受。可能見到太太一個人咁樣坐嘅時候咧，坐得唔係好莊重，可能感到唔係好開心啦，或者唔係好滿意啦，甚至乎憤怒都可以嘅。你純粹好客觀咁樣表達自己當下嘅情緒。後面咧唔使一嚟就離婚㗎嘛。我哋可以即係睇下佢係咪想同嗰個太太保持關係同溝通啦。佢其實可以即係主動邀請太太，譬如話你是否願意咧，即係日後注重下一個人獨處嘅時候啊，注重下啲坐姿啊，或者日常嘅禮儀咧啊。呢個我哋按翻成個古仔去睇，大家都跟到嘛，都跟得舒服係啦。咁啊，但係呢度都要補充翻兩個重點嘅，就係第一，古人咧冇現代呢個溝通學或者盧森堡博士呢個非暴力溝通學問嘅，所以而家其實我係用緊一啲現當代西方嘢咧去睇翻古代或者評論翻古人嘅啲行為，未必好公允嘅，即係未必好客觀或者好公平嘅。所以呢個點解我會話個講座其實我好多時候會做啲新嘅嘗試，你可以唔認同，咁可以再多啲交流嘅一陣。另外一個要留意就係，如果大家有平時睇開中國嗰啲古書或者古仔咧，其實古書原著嘅記載係好精簡嘅啫。即係你見到頭先所有嘢，有啲都唔係好仔細。究竟孟子有冇主動同太太溝通？呢個係一個重要，因為我哋喺個古書上面，佢一嚟就去同阿媽告狀，即係打小報告。所以我頭先先講笑話，佢應該係好多次都想同個老婆離婚，終於揾到機會啦。嗱，如果呢度大家都跟到咧，點解我會話呢個例子？如果你掌握到咧，你大概成個非暴力溝通你就了解咗啦。嗱，而家呢度我哋見到孟子有時咧有啲言語都好暴力嘅，哪怕你覺得佢有啲後世有啲人覺得佢係聖人啊，或者一個好聰明啊，有個人修養嘅人，但係有時有喺情緒上嚟咧，佢都係會有啲暴力嘅語言。好啦，但係呢度中間補充多另一樣嘢啦。喺非暴力溝通學裏面咧，頭先如果大家記得盧森堡博士有講過。佢都好想咧去幫一啲社區或者一啲人咧去化解紛爭。有時候咧，嗰件事唔係你係第一身去經歷嘅，或者嗰個溝通嘅學問咧，你唔係第一身去參與呢件事。於是咧，你就要咧作為一個傾聽者啦。呢度傾聽者第三身嘅角度去聽 A 話 B 嘅壞話，聽下 B 話 A 嘅壞話。但係傾聽咧，佢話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同理心。即係咧，你要能夠去兼顧講緊人哋壞話嗰啲人，究竟佢咩嘅感受啱唔啱咧？等等。咁啊，呢度我哋要留意啦。佢話傾聽嘅過程都有幾樣嘢㗎。聽人嘅 A 話 B 嘅壞話，B 話 A 嘅壞話嘅時候咧，首先聽嘅時候唔好加入自己嘅價值判斷，然後咧亦都聽嘅時候唔好用自己意見打斷對方。唔知在座有冇啲時候咧，係有一啲在座嘅來賓有啲時候。你有啲朋友梗係數啊！我嗰個老公係乜乜乜唔好，我個老婆乜乜乜唔好。於是咧，你又代入個角色，你啊係啊，啲男人係咁㗎，啲女人係咁樣。好啦，你就犯咗毛病啦，加入咗自己嘅價值判斷，一齊去參與呢個討論，然後咧用自己嘅意見打斷咗對方咧喺度分享嗰個情況。好啦，最理想嘅傾聽者係點咧？佢就要一度聽嗰個人喺度講人壞話，或者去批判一啲情況嘅時候咧，佢就要揾下啲線索，揾咩線索咧？諗下而家向我哋講緊呢件事嘅嗰個人，佢內心嘅情緒係點嘅咧？有咩感受咧？然後再諗下佢喺呢個課題裡面，佢有咩嘅需要，或者去重視啲乜嘢嘅價值觀嘅咧？然後最後啦，先至再提出一個友善嘅回應。友善嘅回應就係話幫呢個向我哋訴苦嘅人啊，睇下點樣幫佢化解呢個人際關係嘅矛盾或者紛爭。點解講呢樣嘢咧？我哋接住落去睇後面啦。先睇呢一度先，就係我為咗方便你知道咧，嗰個傾聽者要有嘅嗰啲條件咧，就擺咗右下角。我哋睇翻呢度啦。頭先去到呢度啊嘛，
孟母咧好冷靜嘅，知道阿孟子咧想休妻，好冷靜問點解啊？然後句作得唔禮貌，點樣知道啊？孟子繼續講：我親眼見到。你見到咧呢一度何也何知之咧？其實孟母咧，即係孟子媽媽，都係好冷靜嘅。佢冇加入個人嘅價值判斷啦，冇嘗試用呢個自己嘅意見打斷嗰個孟子去訴苦啦，好專心咁聽。咁然後咧，其實第三步好難嘅，佢嘗試喺呢個句孟子話我親眼見到老婆坐得唔禮貌呢啲咧，去諗下啦，究竟孟子呢個仔佢最睇重啲乜嘢咧？佢當其時有咩感受咧？我哋睇下孟母後嚟點樣第四步作出回應啦。佢一開始咧呢度引禮書，佢話禮書唔係咁講嘅咩？將入門就問屬全，譬如話你將要翻屋企嘅時候問下裏面有冇人啊，或者而家就敲門啦嚇。將上堂就聲必揚。好啦，你入咗屋企門口咧，準備入個廳堂嘅時候，古人嗰啲屋好大噶嘛，你就要揚，即係整少少聲，等裏面嘅人知道哦，好似有屋企人有人翻嚟。將入戶而視必下，你將要入個門口，就算佢唔知佢知唔知道啊，我哋都要低頭向個視線咧向下，以免打擾咗對方。即係對方可能仲有做緊一啲無禮嘅嘢，好似頭先所講句咁樣坐得唔禮貌，佢仲未修正好個坐姿，咁你就要視必下，個視線要向下低，即係低望，唔係冇自信嘅，佢係純粹咧，即係亦都唔係話我生意失敗咁樣頭耷耷翻屋企，唔係，佢係咧即係以示一種禮貌，呢個係古書上講。如果你都唔明咧，唔知有啲年輕嗰啲，你譬如話你有冇睇過哆啦 A 夢啊？以前叫叮當，又或者有冇睇小丸子，又或者有冇睇以前咧好多人投訴嘅蠟筆小新呢啲嘅卡通片咧？嗰啲嘅年輕嗰啲嘅主角咧，翻屋企都會話我翻嚟啦，蠟筆小新係得意啲嘅，你翻嚟啦咁樣，即係，但係冇影響㗎。其實日本呢啲早期嘅呢啲動漫咧，佢就係保留翻中國古禮，以示咧即係對嗰個屋企人或者住喺裏面嘅人嘅一個尊重。好啦，呢個見到孟母引禮書啦，即係其實孟母咧都知道個仔應該好重視啲禮儀，所以咧就用呢個禮書嘗試去解説。但係仲犀利嘅係咩咧？孟母咧就嘗試諗孟子係做啲個感受之餘咧，佢亦都諗埋咧呢個孟子太太個情況。佢話咧，其實禮書咁樣講嘅時候，佢後面就係綠色嗰度啦。佢話今與往焉思之處，你而家入去一個咧私人處所嘅地方，入戶就不有聲，即係可能咧你行入去嘅時候冇產生聲響，咁太太咪唔知道你翻咗嚟咯。咁好自然佢就冇辦法修正自己嘅坐姿啦。佢話：既然你入屋企嘅時候冇發出一啲聲響，等對方知道你翻咗嚟，而令人居而視之，係你做得唔好，令到佢繼續保持住嗰種坐到好舒服嘅狀態，你就覺得佢唔禮貌。佢話呢度講得好好嘅，佢話係與之無禮，非婦無禮。佢唔係淨係關心向佢告狀嘅仔，即係孟母唔係淨係掛住照顧阿仔，阿仔乜都啱咁樣，唔係。佢仲諗埋咧孟子老婆，即係個新抱。有冇地方其實都慘啊！無啦啦咁樣又俾人休妻咁樣，仲得了嘅？如果咁求其就可以休妻咁，唔怪之而家咁多離婚嘅個案係嘛？即係坐得唔舒服，就坐得唔好咁樣，又要分手又要離婚咁樣，就係咁嘅情況。所以你如果去明白呢一道道理咧，你有冇發現孟母其實佢都好擅長用呢一個非暴力溝通嘅作為第三身啊，去化解呢個嘅矛盾。咁然後咧佢就能夠幫呢個孟子啦，同埋孟子太太咧，就即係冇導致到嗰個婚姻破裂。所以後面咧最後得意，我成日覺得我有個畫面，佢話孟子自責而不敢去父，聽阿媽鬧完之後，頭耷耷眼濕濕，今次又唔離婚唔成功啦咁樣。咁但係就係因為孟母就係發現到，即係用翻孟子好重視嘅一啲嘅東西，嘗試咧就話俾佢知，其實你係咪有咁嘅需要啊？或者你係咪想點樣樣啊？咁所以呢度咧就見到作為一個第三者，孟母呢個角色咧就係好似盧森堡博士所講啦。有時我哋處於第三者，傾聽人哋訴苦或者講人際關係一啲問題，然後我哋點樣幫佢哋友善咁樣去化解個問題，而唔係喐下就叫人離婚啊，喐下就叫人斷絕關係啊，喐下就叫佢哋離開咁樣分開咧，唔係咁樣嘅。所以你有諗下喎？盧森堡博士係20世紀定21世紀講呢個非暴力溝通，孟母幾千年前已經好似深得呢個精髓。如果你相信好多嘢都係中國人發明，有時我喺度諗非暴力溝通呢個理論都應該係孟母發明嘅，你認唔認同？即係
甚至乎佢好似呢個盧森堡博士呢個理論嘅，可能佢係早幾代嘅前身嚟嘅，即係佢已經有呢種嘅模式。所以我覺得孟武呢一個古書呢個例子咧，雖然我話今日用一啲現當代嘅學問去睇古人嘅一啲嘅做法，但係呢度又咁啱有一啲暗地裏相合，即係配合嘅地方。我有時我覺得孟武都幾適合做呢個非暴力溝通學嘅嗰個代言人，因為佢完美咁演繹咗點樣去化解一啲人嘅一個人際關係嘅矛盾。大家都跟到嘛？呢度而家好興乜都人工智能。我9月10月嘅時候已經做好咗個 PowerPoint， 問下啦，人工智能如果擺喺現代嘅情況，孟子休妻了，你睇下幾唔得閒？個太太你翻到屋企，個太太冇同你打招呼，就係唔尊重，就可以離婚嘅咯。即係如果按照孟子嗰個，因為我驚你哋唔明啊嘛，就睇下阿孟子休妻如果對應而家係點嘅情況。咁佢又繼續弄翻嗰個非暴力溝通啦，大家應該要溝通啊，然後就梳理翻嗰個問題，咁就保持翻個關係。咁呢個咧就係即係第一個例子啦，希望幫到大家認識咧呢個非暴力溝通，同埋古書可能有啲嘅例子可以配合呢個西方嘅一啲溝通學嘅學問。好啦，第二個孟子鬧學生，大家對孔子對鬧學生，大家對孔子咩印象咧？頭先好似都有人留意到，就係後世好多人咧就成日話孔子係聖人，但係咧我哋如果即係多留意《論語》或者孔子嘅學説咧，我哋知道孔子其實就從來都冇話過自己係聖人嘅，佢一路都覺得自己係一個平凡人啫。係後世有啲人推舉佢推得太過嚴重，通常應該係去到宋代啦嚇，宋代開始或者後代咧，好多人即係想借孔子呢個品牌做一啲嘢，就成日講到孔子好巴閉咁樣，但係呢度咧，孔子鬧學生，唔知大家熟唔熟讀《論語》？如果你平時去睇，如果你有啲在座咧，係因為以前讀書嘅時候啊、應試啊、學嗰啲《論語》咧，悶到抽筋嘅。但係其實《論語》裏面有時有啲古仔都幾得意，就係包括孔子鬧學生。佢有4個例子嘅。時間關係，我主要講2個啦。第一個，我下面係白話翻譯啦。第一次咧就嗱一個叫鬧呢個學生叫宰予，或者叫宰我啦，有個嗰個宰予衰乜嘢咧？我哋一齊睇下。白天瞓覺，喺白晝嘅時候瞓覺。咁呢個咧喺古人講過嘅，呢度可以睇少少先嘅。錢穆有講嘅，最下面嗰句晝寢喺古人不作佳事項，即係古人咧可能好重視嗰啲日出而作、日入而息嘅，好難得有白晝時間，你應該好好做一啲有意義嘅嘢，做乜走去瞓覺咧？咁所以咧呢度有一日阿宰予咧就犯咗個毛病，就係白天瞓覺。孔子唔知點樣知道嘅。即係究竟佢親眼見到啊，定係有邊個學生打小報告？宰予白天瞓覺，即係想舉報佢咁樣。你睇下孔子點樣鬧呢個學生？朽木不可雕，糞土之牆不可污。下面有白話翻譯嘅，爛咗嘅木頭冇辦法雕琢，即係話咧爛咗嘅木頭冇用㗎啦，點雕琢咧都整唔到啲靚嘢出嚟嘅。糞土之牆整污糟咗嗰埲牆咧，點擦色點整咧都唔乾淨嘅。如果你覺得暴唔暴力？聽文言文就唔暴力嘅。白話文都唔暴力，你試下咧換翻廣東話，其實朽木不可雕，糞土之牆不可污。孔子咪某程度上鬧緊宰予係垃圾，你認唔認同？垃圾就係冇用途啊嘛，佢冇用途，所以唔可以咧再回收啊嘛，或者你點樣想嘗試翻新佢都冇用啊嘛，係嘛？糞土之牆、朽木乜唔係咁嘅意思咩？我舉個例子，在座好多年長嘅嗰個老友記。我細個時候讀書咧，我聽過個中學有個英文老師講佢細個時候點嘅。佢細個時候英文唔好，喺個學校裏面咧寫完嗰啲英文嘅作文，老師派翻文章嘅時候係點嘅咧？佢就走去個同學個座位隔離。你覺得好好啊？聽到呢度係咪？佢攞住嗰個學生嗰篇文，好大力咁掟落個台面度 ，rubbish， 就係咧鬧個學生寫垃圾出嚟，逐個嚟到鬧喎。即係如果而家我準引咗啲筆記。我逐個向佢啲觀眾咁樣 rubbish 係咁鬧你。呢啲係以前做老師好好做嘅。而家如果在座有做老師，你唔得嘅。你第2日就有收到教育局嘅投訴，夜晚可能已經收到校長嘅電話。但係以前又係咁樣，所以如果你對應翻我頭先，如果你理解呢個例子咧，其實呢個朽木不可雕，糞土之牆不可污，對應而家好暴力嘅喎，真係鬧個學生垃圾咁樣。所以如果你仲有做老師嘅，當你想鬧學生，唔好鬧佢垃圾。朽木不可雕，糞土之牆嚟嘅，係嘛？咁你又抒發咗你嘅情緒，個學生又唔知你講乜，反正佢都唔識㗎啦，文言文又唔識，白話文又唔識，咁樣好啦。
好啦，但係我哋睇翻呢度，後面唔講啦，後面太複雜。仲有最後一句嘅，佢話：我對於宰予仲有啲乜嘢可以責備佢或者教導佢咧？好嬲啊！即係孔子對呢一件事。好啦，睇翻原來嘅《論語》所講呢一個嗱，頭先講啦，先唔好講到咁誇張嘅鬧佢垃圾。你鬧佢朽木同糞土之長，就已經有批判嘅成分咯。嗱，冇得救噶啦，佢即係點樣教都冇。最後個尺都唔係請求嚟㗎。直頭話，教都冇得教啦，責備佢都冇用啦。咁似乎咧，按照盧森堡博士所講嘅理論，孔子呢個都幾暴力嘅喎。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學生或者你同佢溝通嘅對象，當然啦，我哋唔知道嗱，又係頭先講啦，古書記載好簡單，《論語》記載更加簡單嘅。孔子係咪喺宰予面前講唔知？但係就算孔子唔喺宰予面前講，喺其他學生面前講都好大鑊啦。即係你其他嗰啲師兄弟聽到老師咁樣鬧宰予，下次見到宰予，糞土之長，係嘛？朽木咁啊！日日見到師兄師弟嘅時候咁樣鬧，好搞笑喎。如果我哋相信咧，盧森堡博士嗰個非暴力溝通學，其實孔子點樣表達好啲咧？佢只能夠好客觀咁樣表達感受。譬如話我聽到或者見到宰予咧喺白晝瞓覺，唔係一件好嘅事啦。嗱，當然唔講呢個唔好嘅事啦。佢感到咩咧？可能會有啲失望啦，對呢個學生。點解浪費咗咁難得嘅白晝去瞓覺咧？或者可能對呢個學生呢個行為感到不滿或者憤怒，都可以咁樣表達嘅。咁然後佢需要啲咩咧？唔知道。嗱，個古書冇講，但我嘗試即係結合孔子或者儒家學説，我推想其實孔子係咪好重視啲學生善用個白晝時間去學習或者修養自身嘅德行咧？就唔係咁樣瞓覺咧。當然啦，你可以即係幫宰予揾藉口嘅，佢咪病咗啊？即係啲學生係咁啊，我病咗啦，我要請假咁樣，咁啊唔知啊，咁啊，但係如果我哋嘗試按翻常理去諗，孔子其實係咪覺得學生要善用時間？所以後面咧就應該，如果佢係想再教誨或者指導呢個宰予嘅時候，應該就主動問下學生，你願唔願意？你是否願意日後唔好再隨便白晝瞓覺咧？或者善用個白天嘅時間係點咧？咁樣先至係一個相對比較有效溝通。但係當然啦，呢個是否願意，我哋頭先講過啦。聆聽者係可以拒絕嘅，宰予可以繼續我行我素，我係中意白晝瞓覺，夜晚先出嚟即係讀書咁樣唔得咩？咁都可以嘅。咁但係呢個咧就係另一個例子啦。但係攞呢啲孔子鬧學生嘅例子咧，就係好想話俾大家知啦。如果你仍然相信宋代打後嗰啲人講孔子係一個聖人咧，我就係想話俾你知，孔子咧其實都係個凡人，平凡嘅人係有情緒嘅。當佢有情緒嘅時候，無論係點樣嘅情況，佢有時都會用咗暴力語言嘅。所以有時在座任何一個人，你就算幾唔認同自己有用過暴力語言傷害過人都好啦，一定有嘅。咁但係你唔需要太介懷，反而就係諗下自己，留意到呢個情況啦，我願唔願意去改善呢？願唔願意去學習一個更好嘅一啲表達嘅技巧或者方式咧？我嘗試幫孔子繼續即係保護翻佢啦。大家都知道孔子喺《論語》其實就唔係孔子講嘅，原著就應該曾子講嘅。吾日三省吾身，三省吾身啊嘛，多次反省自己。我覺得孔子應該鬧完呢個學生之後咧，嗰晚都有反思自己，會唔會即係講呢番説話嘅時候措辭太過激動咧，或者個語氣太過激動咧，鬧得太過盡咧嚇？如果係嘅話咧，我覺得咁成件事就會好好多啦。即係至少我哋見到咧，真正有修養嘅人咧，即係唔係話冇情緒。而係佢用咗暴力語言有情緒過後，佢適當嘅時候佢識得反思翻，原來自己有啲地方做得唔係咁好，會唔會可以下次做好啲咧？所以就算在座嘅來賓，你真係聽完呢個非暴力溝通學，你學完你去實踐去用，都未必一下子就成功。除咗講係説話對象配唔配合之外，其實呢個過程都好辛苦嘅，即係你要好控制好自己嘅情緒。你話如果我個情緒天生就係好容易衝動咁樣，其實就你就算睇完本書咧，要實際嘅操作都係有啲困難。但係你唔好因為呢個挫敗啦，或者有時做得唔係咁好就自責，去責備自己。你記住，孔子鬧學生都可以鬧佢糞土之長，或者係一個朽木嘅時候，你又知道有時自己唔小心講咗粗口鬧人都係冇問題咁樣。當然啦，呢個我哋跳過去。第二個例子啦，孔子同子路，大家如果熟悉《論語》都好中意子路。子路啲傻下咁，成日都同俾老師鬧咁樣。今次咧好得意啊，子路同孔子對鬧，發生咩事咧？子路有一次問：如果衛國國君咧去請你去幫手執政啊，其實老師你會做咩先咧？咁老師就話：必也正命。
證明佢下面白話翻去辯證名分啦。簡單啲講就係、孔子好重視咧古時候嗰啲咧周朝嗰啲禮儀，大家按照翻個身份，你有個名分，國君做大臣、做父母、做仔女，每個人有個身份，每個身份有個權力同埋有啲責任，應該要對應翻做翻配合自己身份嘅嘢。佢好強調呢樣嘢，佢可能就係覺得當其時為國，無論國君或者成個國家，上上下下都冇規冇矩啊，即係做嘅嘢咧冇配合自己身份，所以佢覺得呢樣嘢好重要。好啦，精彩嘅時刻嚟啦！子路講咩咧？中間嗰句有時哉，有啲咁嘅事，老師你真係好迂腐啊，幾正啊！你即係在座做個學生，你幾時咁樣可以鬧個老師？老師你好迂腐啊，你好蠢啊咁樣冇啊！但係咧呢句已經犯咗暴力溝通學啦，佢就批判老師嘅迂腐。佢話點解要證明先呢？即係似乎咧子路又覺得有其他嘢更重要，至少佢唔認同咧老師咁樣做啦。於是咧呢一個繼續好暴力嘅語言都撻着咗孔子喎。孔子就回句：野哉由也！子路你真係野蠻啊咁樣。咁啊兩師徒咧喺度對罵，大家咧都好暴力。最得意咧就係孔子後面嗰句啊，佢話君於其所不知咧，係蓋闕如也。後面白話就話君子對於自己唔懂得嘅一啲事情咧，我哋予以保留意見。你覺得都係好白好文雅啦。你翻譯翻個廣東話其實都可以好粗暴嘅。你唔識嘢又收聲啦咁樣，啱嘅喎。即係佢大概嚟先，你唔識你又唔好亂咁噏啦，係咪？好嬲啊！其實你見到孔子逐個分析啊。子路呢個當然好暴力啦。佢一開始表達感受都唔係表達感受啊，佢直接就話：老師，我覺得咧你即係好迂腐。其實佢點解會咁樣提呢？我自己嘗試去按上文下，你就諗啦。究竟係子路唔認同老師嘅做法啊，定係其實唔理解老師證明嘅呢個做法呢？唔知道。咁所以其實對應翻唔同嘅情況，譬如話你唔理解嘅，你咪可能同老師講，我覺得好困惑咯。係嘛？如果你係了解老師嘅做法，但係你唔認同嘅，你咪覺得不滿或者唔認同咯。咁你可以即係不滿啦，或者好似憤怒啦，對老師呢個做法。咁樣表達個感受咧，根據盧森堡博士嘅理論係可以嘅。好啦，咁究竟個子路想要啲乜嘢咧？我哋按上文下理推論咧，大概估計子路好想清楚了解下老師呢個做法背後嘅目的或意義啦，係嘛？咁啊，所以呢個就係佢需求。咁佢個請求可以點呢？既然如果佢真係唔係好知老師做呢樣嘢嘅意思或者目的嗰個價值，其實佢話可以主動問下老師。嗱，老師你願唔願意呢？再解釋清楚你為呢個為國執政嘅時候證明呢個做法個目的或者意義呢，或者個價值係點呢？咁我諗孔子會好樂意去聽，就唔會回罵翻野哉由也咁樣，即係咁樣去刺激咗個孔子。所以呢個又一個即係暴力嘅溝通嘅一個例子啦。孔子都做得唔係太好嘅，即係一開始就話子路咧好野蠻。其實咧佢可以對子路咧表達自己失望啊，定係憤怒咧啊？睇下佢係點嘅情況啦。而由成個對話裡面咧，我哋好清楚知道孔子就好重視呢個證明或者呢個禮儀嗰個區分嘅呢個學問嘅。咁所以佢就要其實另一個層面啦，都唔應該就咁直接鬧個學生嘅。話你唔識嘢就唔好亂咁噏咁樣，可以就問下，如果佢要了解下嗰個子路其實有咩需要啦，係咪其實佢唔知道自己做法咧嘅意思咧？咁所以佢其實都可以主動咧去同呢個子路咧去講下，你願唔願意再聽下我解釋下呢個做法嘅一啲意思啊、目的咁樣。咁所以呢兩個例子啦，其實就係見到就算我哋推為一個至聖先師或者一個好有道德修養嘅一個古人，但係其實佢都係一個平凡人啊。有時候佢都會受到有啲嘅對方嘅説話影響，或者見到一啲佢覺得唔係好合理或者唔滿意嘅東西咧，有時措辭去指責人嘅時候都好嚴厲。咁呢個就係借助孔子鬧學生咧，作一啲例子咧去睇嘅另一啲情況啦。咁希望都幫到大家認識下。
時間關係咧，就第三個例子啦。第三個例子咧，就已經去到咧古書上面啦，就係咧呢個左傳啊。呢個古仔咧，唔知有幾多人咧有睇過。如果你去睇中國文學史啊、中國散文史啊、中國經學史咧，好多時候都總會提到呢一個嘅古仔嘅。呢個就係左傳裡面嘅鄭伯克段于鄢啊。咁中間有啲嘅對話嘅過程咧，都可能同呢個非暴力溝通學咧有啲關係嘅。我哋睇埋呢一個嘅故仔，咁佢好長，有啲背景嘅背景，我簡單介紹下啦。發生咩事咧？就係喺春秋時期咧，鄭國有個國君叫鄭武公啦，佢後嚟就娶咗一個太太，就叫武姜啦。呢度有兩個人啦。咁呢個鄭武公同武姜就生咗兩個仔嘅。第一個咧就係後嚟嘅鄭莊公。第二個咧就係鄭莊公嘅細佬公叔段啦。呢度雖然寫共字啦，即係呢個公共個共啦，但係好多時候古書嘅注釋話讀個公字嘅，公司個公。咁我哋跟翻佢。好啦，發生咩事咧？鄭莊公細個時候出世咧係誤生，唔知大家知唔知？簡單嚟講，即係難產。難產咧即係正常咧生產小朋友咧就個頭先出就會順產嘅，只要佢唔係頭先出就係誤生啦。咁你諗下喎，古時候嗰個醫學嘅技術好有限嘅。如果佢唔係頭先出咧，隨時一屍兩命嘅，即係唔係就係個仔個小朋友有事㗎，媽媽都會有事。所以咧嚇到阿媽好犀利，所以驚僵氏呢個驚僵氏唔簡單嘅。背地裏即係話俾你知，其實當其時嘅情況好嚴重，隨時咧兩母子一齊死。咁你係媽媽，你有生個小朋友就知㗎啦，好驚嘅，即係仲係早年古時候然後就叫呢個仔叫誤生，即係因為佢難產，總言之就攞翻佢出世嘅情況。最慘就係睡胡子，因為佢咧太難，因為難產啊，害到我咧嚇餐死。於是咧就從此嬲咗呢個仔。後世咧清代好多散文嘅評點家咧就都話呢個阿媽咧護得無理，即係你咁樣嬲個仔好無理取鬧喎，個仔都冇得揀，佢有得揀佢都想揀自己個頭出先啦，但係佢冇得揀嘛，咁就係咁嘅情況。好啦，大概第二個就係即係細仔公叔段咧可能順產啦，所以就零錫愛錫咧公叔段嘅呢個武姜。後嚟就好想立呢個公叔段咧做後嚟嘅子嗣，就繼承國君之位。多次就向鄭武公講：不如改立阿公叔段細仔做太子啦。咁但係呢個鄭武公咧，大概好想守翻古時候嘅禮法，傳嫡長子，咁唔想改變呢個舊有嘅制度呢個背景。後嚟咧，果然就鄭莊公如常咁登位啦。阿媽咧好擔心呢個細仔。咁所以咧就為呢個細仔咧請求一個封地，呢個地方叫祭地。祭地咧就有啲注釋話類似虎牢叫做虎牢關，唔知呢個虎牢關係咪就係嗰個三國時候咧呂布咧去守住嗰個地方啦。但係呢個祭呢個地方係咩咧？根據鄭莊公講係岩邑，即係地勢好險要，好適合咧係防守。咁所以呢個阿媽好識揀嘅。揀一個咧地勢險要、容易防守嘅地方，即係咧萬一大仔鄭莊公要討伐阿細仔嘅時候，佢都可以守得住自己嘅地方。總言之確保自己細仔安全。但係鄭莊公都唔係傻仔嚟嘅。雖然鄭莊公登位嘅時候14歲，大家諗下你14歲時候做乜嘢？但係鄭莊公14歲時候已經好頭腦清晰。佢話祭呢個地方係一個好險要嘅地方嚟嘅。即係其實隱含嘅信息就係話唔可以隨便俾一個人，就算佢係我親兄弟都好。後面佢點樣推卻媽媽咧？佢好委婉嘅。佢話以前有一個虢叔呢個人就喺呢度死於非命嘅，即係分封咗個地方俾呢個人，佢死於非命，好似即係好關心細佬咁樣樣。其實唔係嘅。如果你熟讀呢個古仔咧，鄭莊公好多嘢都係處心積慮想個細佬咧作反，又出師有名，出兵打佢就有理由打佢咁樣。唔深究先啦。咁呢度好似好關心細路，有人死於非命喺呢度，兇宅嚟㗎呢度，咁唔好俾佢。但係佢話同媽媽講：如果你請求其他嘅城邑，唯命是從，即係我聽你講。咁好似又好孝順啦，又好錫個細佬啊，係嘛？成個鄭莊公個形象都好啊。好啦，咁媽媽都唔嘢少啊，請求唔到呢個易守難攻嘅地方，咁請求一個京嘅地方。根據古書講咧。京係一個地大物博嘅地方，都好重要㗎。即係你地大物博，即係咧一啲物產資源豐富、人力資源豐富，其實又係進可攻退可守嘅。即係你想作反打阿哥，有人力物力，
你就算唔打阿哥，阿哥打你，你都有人力物力。咁所以其實呢個阿媽都嗰個盤算都係好精密嘅。咁但係有一日鄭莊公答應咗阿媽嘛，如果除咗制呢個城邑之外，你請求任何地方我都答應，所以佢都准許咗嗱，就將呢個地方咧分封咗俾細佬，好抵死嘅。呢個京城大叔唔係叫佢 uncle 啊叔叔嘅意思，大叔就純粹係即係讚佢咁解嘅，即係古書係咁樣講嘅，即係誇大佢啊你好犀利啦咁啊，即係去到呢個地方啊點唔深究啦。呢度其實想睇咩咧？就係想睇阿媽媽同阿仔兩個其實咧喺呢個為公叔段嗰個利益喺度做緊博弈，政治博弈嘅時候咧，我自己推想咧都其實佢哋都用緊呢個非暴力溝通啊，全部都係好客觀嘅啊。譬如話武姜留意到大仔即位，好自然就為細仔嘅安危，因為佢最錫個細仔啊嘛，驚個佢由細到大咧就好憎個大仔，就好驚個大仔咧就報復，就傷害個細仔，所以就為呢個愛子公叔段好不安，於是又請求個地方，於是又請求咧，亦都容許阿鄭莊公係拒絕嘅喎。佢冇話阿媽一定要你分呢個地方俾細佬，冇㗎。所以我覺得佢符合咗非暴力溝通學嗰個談判嘅原則，因為呢個學問唔單止係人際溝通嘅，佢話其實喺輔導啊，或者任何一啲商業啊，或者政界啊、國家層面嘅一個談判都啱用嘅。鄭莊公都係嘅，鄭莊公咧就係啦，佢其實內心我自己推想咧，點解我打個問號咧？我估佢其實知道阿媽用意嘅，10幾年嚟咧都冇得到阿媽嘅愛錫，到自己一登位咧，佢就淨係掛住為細佬嘅安危咧去請求一啲嘅東西。我估佢都好不安，甚至乎好憤怒。但係咧，佢一度喺個古書上面個所記載咧，你見到都好冷靜嘅，即係冇反台或者冇發嬲。咁啊，好婉拒嘅阿媽唔好話分封一個好危險嘅地方俾細佬，但係其他地方就可以即係分封俾細佬。呢度咧呢個例子我想講就係，有時古書見到咧，如果喺嗰個同你即係談判之間咧，大家用到呢個非暴力溝通學咧，都幾得意嘅。即係大家其實雖然咧呢度好似好和諧咁樣，但係其實呢兩母子咧就好似嗰啲宮廷劇咁樣啊，內心係有好多內心戲，大家喺度捉緊棋，互相博弈，互相試探緊對方嘅底線。但係呢度咧就冇刀龍槍或者去指責，同頭先孔子鬧學生唔同嘅。你唔見到佢鬧阿媽係糞土之長啊，或者係柳木咁樣冇㗎嚇。咁就算呢個武姜唔中意個仔都好，成個嘅即係古書咁樣記載。咁呢個係一個啦。後嚟呢個故事發展係咁嘅，係少少悶啦，但係你都要了解咗之後先再落到最後一個嘅例子分析嘅，就係後嚟武姜成功請求咗嗰個地大物博嘅地方俾個細佬啦，咁個細仔啦，咁如是者咧，但係呢個地方都有問題嘅。根據古書記載咧，京呢個城邑咧，佢個城牆個體積啊，無論高度或者個面積，都係唔符合周朝嘅分封制度，即係已經係超過國君應該有嘅。咁而公叔段根本就唔係嗰個國家嘅國君，佢係國君嘅細佬啫嘛。所以留意到呢個情況咧，鄭國有啲大臣都開始勸諫。第一個啦，就好似第3點所講，祭仲就開始勸諫，但係咧鄭莊公冇理佢，佢繼續由得個細佬。佢講咗一句好得意嘅説話嘅，同呢個大夫就祭仲講，佢話多行不義必自斃，自古待之。都有啲後世學者咧睇完成篇文咧，覺得其實鄭莊公嘅心裏有晒計劃㗎啦，就特登咧想有個細佬自己作反，只要佢一作反，儲夠一啲嘅罪名，就可以咧有合理嘅理由去出兵攻打佢啊！呢度就講多行不義必就係自斃，即係話如果佢多做一啲咧唔符合君臣之義嘅行為，就一定係自己攞嚟衰，自取滅亡，自己攞嚟死嘅。佢話只孤待之都幾狠毒啊！你等住嚟啦，即係你咁心急做乜嘢？即係類似佢同阿祭仲講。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咧，翻去睇下呢個文章嗰啲評點啊。金聖嘆啊，即係清人金聖嘆咧評點好得意啊！佢話嗰啲大臣全部夢人，發緊夢嘅呢班人，你都唔知你個國君其實已經心裏盤算晒好成個計劃，就係想個細佬自己作反。咁後嚟啦，呢個公叔段咧就命令呢個鄭國西北兩邊嘅邊城有啲人咧同時聽命哥哥，同埋同時聽命自己。呢個已經開始有作反嘅跡象㗎咯喎。咁呢個時候咧，公子呂就勸諫，但係鄭莊公都有佢啦。佢話無用將此，呢個無用即係相當於而家所講冇用嘅。呢個用咧即係通用嘅意思。佢話將自及，佢再做衰嘢咧係自己攞嚟衰嘅，遲早係自取滅亡。所以咧有啲學者就喺度講，
多行不義必自斃，自斃啦，同埋呢個將自及嘅自及，你見到咧，其實呢個阿哥都幾憎呢個細佬，好容易理解嘅。你諗下10幾年嚟，阿媽都淨係錫佢，就唔錫你，而唔錫你嘅原因係因為你唔係順產，係嘛？14歲登位，但係成個古仔咧，你聽落去好似好輕描淡寫，其實佢由14歲登位到一陣討伐完細佬咧，去到35歲，就其實都橫跨咗21年嘅，即係呢段事件後嚟發展，我精簡到其實佢已經橫跨咗21年。再後嚟啦，公叔段呢個細佬咧越嚟越過分啦，就叫西北兩個邊城咧就完全聽命自己，唔好再聽阿哥啦。呢個時候公子呂又彈出嚟咯，佢話：喂，係時候又要攻打佢咯，唔可以再俾佢坐大。莊公繼續放縱佢。今次解釋再清楚啲啊，佢話不行君臣之義咧，即係做冇按照君臣嘅名分做翻一啲適合嘅行為。不暱就係講緊作為細佬對哥哥冇一個兄弟之間嘅親昵嘅嗰種嘅關係。佢話就算佢個勢力得以厚，即係得以擴大，都會係崩塌嘅，即係冇人會支持佢，好有自信嘅。你見到鄭莊公後面啦，繼續講啦。終於咧，呢個公叔段就準備偷襲鄭國嘅都城，阿媽咧就準備喺個都城做內應，就開門俾阿仔。好衰唔衰咧？鄭莊公就知道，你大概都估到嘅。你睇開啲宮廷劇，點解無啦啦鄭莊公知道咧？應該一早安排晒啲間諜喺阿鄭莊呢個公叔段細佬身邊，同埋阿媽身邊啦。你一傳紙條咧，已經有唔知邊個妹仔啊、下人啊，已經總係咁啱時候就接到，估計係咁樣。總之鄭莊公就知道日期、時間同埋細節，咁咧就叫呢個頭先勸諫嘅公子呂咧，就親自帶兵去討伐弟弟呢個封地京邑啦。而京邑咧果然真係好似鄭莊公所講，呢個衰仔呢個細佬咧多行不義必自斃。呢班民眾原來唔係真係支持佢。後嚟倒戈相向仍然忠於呢個鄭國國君，即係鄭莊公。所以咧冇辦法啦，公叔段就要逃離去到燕城。所以點解故事叫鄭伯克段於燕嘅燕呢？就係講後嚟公叔段逃離到燕城呢個地方，然後咧鄭莊公咧親自率領大軍去討伐呢個細佬。第5點啦，有2個講法嘅。如果你根據左傳嗰所講咧，公叔段咧就後嚟逃離咗鄭國，就去到公國呢個地方。呢個解釋咗點解細佬個名叫公叔段個公啦，即係意味住冇殺佢嘅。但係如果其他古書咧，譬如《公羊傳》同《谷梁傳》又話咧，哥哥應該就殺咗個細佬，唔知邊個版本啱啲啦，你自己再研究。但係至少係咩咧？無論佢係被流亡又好，或者係被殺都好，即係意味住其實阿媽咧永遠冇辦法再見到呢個愛仔噶啦，即係唔可以俾佢翻嚟呢個鄭國噶啦。好啦，咁阿媽有份參與叛亂喎，點算咧？將懷恨咗30幾年對呢個阿媽嘅怨恨咧，都將佢發配邊疆去一個成榮嘅地方，然後發咗一個毒誓，不及黃泉就無相見也。唔到死嗰一日，我哋兩母子都唔使再見。應該話直頭要2個死晒，要喺泉下，即係要喺地府先再見，好毒㗎。即係你諗下，如果佢真2個仔，細仔唔知俾發配定係被殺啦，然後個大仔又話唔到大家死都唔使諗住再喺地府相見。即係言下之意係等阿媽冇仔送終咁滯，好慘嘅即係最後咧好抵死嘅，唔知係咪30幾年缺乏母愛，鄭莊公就突然之間都係發現媽媽最好，發現嗰個毒誓好似發得太毒，開始後悔啦。係啦，後面就係嗰個想講溝通學呢個時候咧，其實被發配咗去嗰個邊城嗰個地方咧，有個官員去守呢個地方嘅，嗰個咧就叫做顒考叔。顒考叔咧係一個點嘅人咧，佢就其實知道晒鄭莊公呢件事1、5、1、10來龍去脈，包括鄭莊公好後悔，但係佢好抵死，佢扮晒唔知。咁啊有獻於公咧，就可能扮有嘢要上供俾呢個鄭莊公啦，想見一見鄭莊公。於是鄭莊公咧就賜佢喺度食下嘢。食嘅時候咧，佢食緊一啲肉羹，佢肉羹就帶有啲湯汁嘅啲肉啦。咁咧好得意啊！呢個顒考叔咧好聰明，食嘅時候咧就零零舍舍就係食嗰啲湯汁，就唔食嗰啲肉，就白隔埋一邊。係咪唔好食咧？應該唔係啦。即係咪唔好食咧？即係鄭莊公嘗試問佢點解咁得意嘅，佢唔食嗰啲肉。咁顒考叔話：小人有母，皆嘗小人之食。小人就謙稱啦。佢話：我咧有一個媽媽，我有媽媽，媽媽咧就食過晒我俾佢食嘅嘢啦。佢話：未嘗君之羹，請以為之。佢話未食過國君你呢啲嘅肉羹，可唔可以俾我咧帶翻去俾我媽媽試下？好有孝心係咪？
但係其實咧全部都喺榮孝叔嘅計算之內。特登想借呢個古仔咧，引呢個鄭莊公自己講出心事。呢個時候咧，鄭莊公又落答啦。佢話：已有母遺，依我獨無。咁樣睇唔夠慘係嘛？翻譯翻做廣東話，你就好啦，你有阿媽可以攞嘢翻去俾佢食，我就冇啦。30幾年嚟缺乏母愛嘅嗰個小朋友，突然之間嗰個小朋友即刻上嚟，咁啊榮孝叔話扮晒嘢喎，敢問何為也？點解嘅？其實佢知道晒嘅。佢入去之前已經諗好晒，咁於是咧就鄭莊公與之故，且告之悔，將成件事一五一十話俾佢知啦。而家好後悔啦，然後就對曰：君何患焉？呢個一陣再講啦。其實呢度就係翻頭先啦。榮孝叔就係第三者，去嘗試幫人哋一啲人際嘅課題咧，去即係關係咧遇到一啲問題去解決。呢版頭先我哋講過，純粹即係俾你重溫下。第三者你見到。一度睇落去嘅時候咧，呢度其實呢個榮孝叔咧又係啦，冇加自己個人價值觀啊或者意見去打斷呢個鄭莊公嘅分享嘅嚇。當然你可以話佢有少少蠱惑嘅，即係用一個情景引鄭莊公自己講出心事。但係我覺得都係合理嘅，因為榮孝叔始終係一個大臣啊，君臣之間有個距離嘅。你當然要由個國君自己講出心事，又好過自己好似猜度晒、知道晒咁樣，都係有啲即係佢有考慮呢個情況。同埋咧，佢都唔可以直接即刻講有解決方法嘅，因為始終你國君咧，即係君無戲言啊嘛。我哋成日講，因為國君講過任何説話都唔係攞嚟開玩笑嘅。咁既然佢講嘅話不及黃泉又決不相見，咁即係唔可以隨便去顛覆咗或者去違背咗呢個承諾噶嘛，呢個誓言。後嚟咧，其實點樣榮孝叔點樣去幫佢拆難咧？佢就係最後嗰句啦。君何患焉？若缺地及泉，誰而相見？其誰若不然？佢就同佢講：你之前即係佢大概知道啦，不及黃泉決不相見嘛。佢話點咧？我哋就好似起地下鐵路，掘地道，掘到見到泉水，咁咪去到黃泉咯。去到黃泉啦，撐起呢條路係隧道，你入去同阿媽去相見，冇話唔得㗎。你明白個意思嘛？咁啊，即係佢對捉住嗰個不及黃泉嘅黃泉嘅語帶相關，唔一定要去到地府嘅。我哋掘到去地下見到泉水浸溫泉嘅地方咁樣，你挖起條隧道咁。最頂人其實最後面啊，你哋有冇睇過？以前咧有嗰啲咩春秋乜鬼列國東周篇嗰啲咧，又唔深究啦。佢最後嗰兩句啊，佢兩母子係好過癮嘅。終於咧掘完個隧道，公從之啦。鄭莊公聽呢個榮孝叔所講，兩母子喺度唱歌。鄭莊公喺個隧道口入去，賦曰：大隧之中，其樂也融融。大概喺隧道見翻阿媽，好開心哦。呢個咧冇姜，好似嗰啲咧情侶嗰啲中年好聲音對唱咁樣啊。另一個出嚟和唱，大隧之外，其樂也是事，同阿仔和好如初，好開心喎咁啊。於是咧就兩個咧母子如初啦，即係和好如初。有都幾好得意嘅，35年過去嘅嗰個缺乏母愛嘅小朋友，就係咁樣咧同阿媽重逢。咁啊先唔好理佢真定假或者好唔好笑啦。咁但係咧其實呢個就係講榮孝叔好聰明。即係佢作為一個又係啦第三身嘅一個人咧，去嘗試幫人哋化解一啲人際關係嘅矛盾，咁處理得好好。當然啦，呢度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分析複雜咗嘅，即係用西方呢個非暴力溝通可能遠咗啲嘅，因為其實古人或者如果中國嗰啲學者分析咧，好簡單嘅啫。呢個游說技巧就係明知故問同埋引君入瓮，即係佢明知道個國君有啲咩事，就引佢自己講出嚟就問佢。引君入瓮就係設定一個嘅處境或者一啲嘅情景，就引佢自己跌入個陷阱，講出心事。呢個係古人嗰啲游說技巧，即係喺《左傳》啊、《戰國策》係好常見嘅。結尾啦，其實個結語就亦即係我個講座嘅開頭啦。其實係想講咩咧？就係翻轉頭又大家再諗一次啦。就係先天擅長有效溝通嘅人唔多，所以我好想講呢個課題。而你發現自己先天唔擅長有效溝通而願意承認呢個問題咧嘅人又唔多，所以我好想講呢個課題。你願意承認唔自己有不足啦，願意去學習嘅咧又唔多。學習咗你想實踐嘅，成功實踐改善嘅人又唔多。最後又係頭先所講啦，你願意實踐去都好啦，
其實個對象唔認同呢種嘅方式，或者唔接納或者唔中意呢種方式，都唔係唔中意，其實佢就應該唔想咁複雜，或者佢唔重視呢段關係。你點樣用呢個非暴力溝通嘅學問或者方式，最後咧都係會好吃力嘅。呢度咧，所以你會見到係咩咧？就算你相信由審視以實學習由實踐呢個嘅學問都好咧，其實你最後都要留意下佢有呢個溝通嘅方法都有佢嘅優點同不足之處。第一個頭先講啦，其實你實踐嘅過程好困難同埋好攰啊，因為你要好客觀咁放下對嗰個人啊，嗰個人咧做咗啲事或者講咗啲説話，令到你好唔滿意、好唔開心啊。但係你能夠放下自己主觀嘅個人批判，唔好指責佢，唔好批判佢，呢個好難嘅，因為我哋好容易就受到人哋一啲惡言對我哋嘅時候咧，我哋好自然就俾佢撻着咗啦，即係就想反擊，或者心理學嗰種自我防禦嘅機制咧，就好想鬧翻過去。咁所以你要控制到個自己情緒，喺唔批判人嘅過程之下咧，又重視呢個關係，用盡各種嘅方式，用盡唔同嘅表達嘅方法，有效咁樣表達自己嘅感受同埋一啲觀點咧，係唔容易嘅。呢個就係喺實踐上面嘅難處。第二個頭先我所講啦，就係都要睇個對象啊，願唔願意配合啊？實踐好困難，因為佢唔配合咧，你每一次用呢個非暴力溝通咧，你好攰啊，你個人好挫敗。點解我明明學咗呢個溝通技巧，想同呢個人仍然保持關係或者改善關係，但係因為對方唔配合，然後你喺一度實踐嘅過程好攰，做好多嘢都係達唔到預期效果。所以咧，其實盧森堡博士或者賴佩霞女士有講過，最終你認識咗呢個嘅溝通方法之後咧，你可以先由最親密嘅關係開始做起。譬如話你有伴侶，你好重視呢個伴侶，唔想同佢好似阿孟子咁啊，係有離婚唔係有離婚嘅，你就應該嘗試用呢種嘅方式，就住大家一啲嘅課題，好好咁樣表達自己感受同埋一啲嘅觀點，睇下可唔可以解決。咁所以由伴侶開始。如果你冇伴侶咧，就可能係自己最親嘅親人啦。即係有時可能有啲人你同親人之間嘅關係咧，可能都係有一啲嘅課題，你係需要處理嘅。咁佢就由親及疏咁慢慢推。所以你再做得好啲，咪可以同好朋友啊、朋友啊。如果你工作可能係同事之間啊，乃至可能係上司下屬啊咁樣推而廣之啦。最理想係咁。但係咧，其實我自己再諗啦，有少少即係再諗就係，其實呢種嘅非暴力溝通咧，我自己覺得真係要實踐咧。好多時候要由上而下嘅關係會容易啲做。咩叫由上而下咧？譬如話你係父母嘅，你細個同仔女講説話嘅時候就要留意個措辭，由細到大咁樣。一嚟你可以即係譬如話個衰仔，唔係個仔咧個成績唔好，你通常話衰仔做乜呢排成績咁好？你係咪偷懶啊？又掛住打機？呢啲已經好暴力㗎啦。原來根據呢個盧森堡博士啲好暴力。佢應該講咧，佢就要講我留意阿仔，我留意到咧，你呢排成績唔係幾好。爸爸咧就好擔心你咧，可能之後跟唔上，或者係擔心你係咪有啲咩困難啊？我就好想咧幫你去解決。你係咪願意即係話俾我知係咩嘅原因咧？或者係咪有啲咩嘅困難咧？要咁樣講，好攰喎，大佬，係咪？即係你做父母，咁咧個仔女由細到大咁樣耳濡目染之後，咁你咪就可以由上而下。點解我話由上而下容易做咧？由上而下，因為你在上嘅一個嗰個等級或者在上嘅關係咧，下面嗰個通常聽你㗎嘛。咁你由上而下做係容易啲實踐。你試下如果做仔女翻轉頭同你阿爸阿媽同你講，我哋而家咧用非暴力溝通，我咁多年都係咁樣同你溝通㗎啦，做乜要改咁樣係咪？所以由上而下可以係父母對子女啦。如果係教書嘅老師對學生，不過老師對學生好難嘅。通常學生做啲嘢，老師又扯火㗎，係嘛？即係你又點樣同佢遊咧？通常你再係咁咧，我就即係記你大過咁樣，又係做唔到。另外咧，如果喺一個企業裏面咧，就係上司同下屬。所以咧，今日雖然我揀咗幾個例子，都係有意思嘅，因為你孟子同太太、孟母同孟子同申報就係家庭裏面嘅。孔子對個學生師生關係。雖然咧，我哋唔係個個從政或者去君臣關係，但係呢個君臣你可以視之為一個企業或者公司上司下屬之間嘅關係，係嘛？所以其實一次咧，呢三個例子唔係亂咁揀，雖然咁啱見到，但係都係有條理咁樣去擺屋企師生，然後嗰個企業或公司之間嘅關係。當然啦，我都係咁講嘅。由開始到而家咧，縱然成個學説或者實踐嘅方法嘅過程好困難同埋有盲點。
其實咧，大家識咗呢個非暴力溝通學咧，你真係喺實踐嘅過程覺得好攰啊，或者真係冇乜成效啊，好沮喪咧，千祈唔好覺得係自己好失敗。至少你認識咗呢個溝通學嘅呢個方法之後咧，其實非暴力溝通呢個嘅模式之後咧，我覺得其實都幫助緊你自己去審視自己日常生活啊，同人去交流啊溝通嘅時候，有冇啲情況我可能唔小心今日講咗啲説話好講得語氣重咗，或者措辭用得過分咗，傷害咗人咧，就係嗰個好似頭先我所講啦，孔子應該臨尾都有反思自己嗰日應該鬧學生鬧重咗嚇。咁但係我哋每個人都係有情緒嘅，即係你一定無論係總有唔同嘅情況影響到你，所以就算你真係學識咗，或者你真係信奉呢個非暴力溝通都好，實踐嘅過程一定會遇到好多阻滯，唔一定係淨係對嗰個溝通對象嘅問題，可能你自身都有好多嘅地方，你都需要越嚟越完善。所以其實今日就好多時候就喺啲講座就想嘗試用呢啲新嘅方式同大家去帶一啲新嘅角度去睇咧。咁話未必話一定係啱嘅，你覺得有一啲新嘅想法，或者你唔認同都得。咁啊一陣咧可以我哋再好好交流。咁今日想分享嘅就喺呢度，希望大家都學到嘢啦。咁啊感謝各位。